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呢，我哋睇一套呢，就總價50零萬就可以買到嘅三房嘅。咁呢一度呢，係一間業主嘅度假屋嚟嘅。呢個單位都係比較適合呢係退休啦，又或者呢攞嚟度假去用咯。咁呢個小區呢，就係叫做中心城啦。OK，咁上到嚟單位度啦，佢呢就係一個一梯跟住4戶嘅。咁先講咗基本嘅資料先。咁我哋呢個戶型呢係93平方嘅3房2衛啦。咁佢個方位呢就係我哋客廳呢就係向翻呢一個東北嘅。咁但係呢房間嘅話呢就係向翻東同埋呢向一個東南嘅。呢邊係東南啦。咁廚房呢個方位呢就係向翻東南噶啦。咁我哋睇呢個廚房係一個 H 型嘅，咁入邊嘅話呢，就有一個生活露台，咁佢兩邊呢，就係一個操作台面啦，而家放一張單人嘅單門嘅雪櫃，咁上下都有做呢一個櫥櫃啦。因為呢係業主嘅度假屋，所以呢佢就比較少煮食，所以呢一個煮食爐呢，就係冚埋噶啦，就係基本就唔煮嘢咁樣咯。咁我哋呢個小區呢，而家目前呢，都係行翻一個石油氣瓶嘅。咁呢度呢，就係生活露台啦，生活露台呢，對開呢出邊呢，就係我哋塞納湖呢一條街。咁業主就將呢度呢係封咗佢起身嘅，咁有時候喺呢度晾下衫咁。好，跟住呢，就進入我哋呢一個客飯廳啦。客飯廳嘅開間呢，有3.3米嘅，餐廳嘅位呢，就喺呢一邊。咁而家就將張台咧並埋起身咯。咁正常呢度咧一個4人位咧係 OK 嘅。咁呢個單位業主就係 keep 得比較好噶啦。同埋加上咧，成個單位都冇做一啲係定製嘅櫃之類咯，就方便我哋後期咧根據自己嘅個人喜好咧再去更改翻咯。咁呢啲台凳如果唔中意嘅話咧，都係直接移走，就等於一間吉屋咁樣，大家再去佈置啦。咁佢呢個咧就係一個陽台喺出邊嘅一個戶型嘅。陽台咧就直接行出去呢度啦，咁一共就有2個露台。咁我哋而家呢度咧就係客廳嘅景觀，咁主要就係望翻中心城嘅一個別墅。跟住呢度行出去有個生活呢個係主露台，主露台嘅空間咧都係算闊落，方方正正一個5個平方米左右。咁佢就係270度一個觀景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望翻我哋小區。我哋小區咧物業費係2個8，跟住咧都係免費停車嘅。咁呢度直接行出去咧就有早餐食啦，又或者係可以買嘢啦，都好方便。同埋咧又可以直接坐呢一個業主嘅巴士啦，咁去翻雅居樂車站啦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一落樓咧就可以去到啦。亞光市場咧就喺呢一個方位後邊，大概可能2公里左右啦，行路過去咧都 OK 嘅。好，咁呢一個呢，我哋生活嘅區域呢，就睇完，而家呢，入返去。好，我哋而家呢，就睇埋佢房間嘅情況先。咁就一共係3個房，其實每個房間嘅光線呢，都係 OK 㗎。咁而家呢度呢，就係一個單人床咁樣咯。房間嘅地板呢，就係一個木地板嘅，咁大廳呢啲呢，就係瓷磚。跟住房間佢呢一個窗口呢，其實就係頭先我哋喺露台嗰個位。咁同埋呢邊嘅樓底高度呢，都幾高下嘅。跟住呢，呢一個就係第一個洗手間啦，公共洗手間。咁呢個單位呢，都係呢個係第2個房啦。可以放1.5米嘅大床嘅，咁呢度都係向翻東北方向咯，就係望翻頭先客廳呢個景觀咯，即係望到啲別墅啦，咁一啲遠景啦。好，最後呢一個係套房主人房，
咁我比較欣賞係佢呢度嘅主人房，因為我哋呢一個咧係屬於單邊嘅一棟咯，最邊邊嘅一棟，所以佢咧就呢度有兩扇呢一個窗望出去個景觀都好開揚。咁佢主人房就係一個東向加埋東南向嘅啦。而家入邊呢度係一個目前就放米半嘅床咯，跟住三邊落床，米八都可以。我哋睇咗佢景觀先，入邊有個洗手間嘅。嗱，咁呢個對開出去咧，又係呢個別墅景咁樣。跟住呢度邊邊咧就係一啲街景咁樣，下邊咧就有麵包鋪。除咗冷氣機咧，可能夠一啲咯。其他嘅話咧，其實可以達到直接入住嘅一個狀態啦。地面同埋牆身嘅一啲保護。跟住入邊係洗手間，就三段嘅，企缸個位咧都算 OK， 有2個平方入邊。OK，咁呢一套單位咧，我哋就睇完啦。業主咧就係都係港澳嘅業主嘅，咁就度假屋啦，保養得好好。而家嘅價格咧就係開價58萬嘅，咁啱嘅話咧可以到現場傾。咁業主咧都係諗住咧喺呢度，唔係賣咗呢一間咧，都係繼續喺翻三鄉，即係呢度去置換一套咁樣咯。好，咁如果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咧，可以約我到現場睇房啦。